親愛弟兄姊妹，同埋我哋當中慕道嘅朋友，感謝主嘅恩典，讓我哋能夠今日喺基督耶穌嘅愛裏面相聚。我哋珍惜每一次嘅機會。喺聆聽正道之前，我哋會一同將今日嘅正道經文再一次同聲同心去誦讀出嚟。經文總共有兩段，第一段記載喺舊約嘅以賽亞書53章1到6節。第二段喺新約聖經嘅彼得前書第2章24到25節，經文已經印咗喺程序表裏面㗎喇。我哋揾到嘅，我哋一同將呢兩段經文去同聲同心去誦讀出嚟。第一段經文，舊約嘅以賽亞書53章1到6節，我們所傳的有誰信呢？耶和華的膀臂向誰顯露呢？他在耶和華面前生長如嫩芽，像根出於乾地。他無佳形美容，我們看見他的時候，也無美貌使我們羨慕他。他被藐視，被人厭棄，多受痛苦，常經憂患。他被藐視，好像被人掩面不看的一樣，我們也不尊重他。他誠然擔當我們的憂患，背負我們的痛苦，我們卻以為他受責罰，被神擊打苦待了。哪知他為我們的過犯受害，為我們的罪孽壓傷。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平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我們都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耶和華使我們眾人的罪孽都歸在他身上。第二段經文，新約聖經彼得前書第2章24到25兩節，我哋揾到咧，都同聲同心去誦讀出嚟。他被掛在木頭上，親身擔當了我們的罪，使我們既然在罪上死，就得以在義上活。因他受的鞭傷，你們便得了醫治。你們從前好像迷路的羊，如今卻歸到你們靈魂的牧人監督了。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感謝天父再一次喺一個忙亂嘅世代當中，將主所愛嘅兒女召集喺主嘅施恩座面前，我哋嚟紀念主受苦、受難、受死，有今朝早上嘅感恩崇拜，懇求恩主幫助我哋，好似剛才所唱嘅詩歌一樣，使我莫忘客西馬尼，使我莫忘主之痛苦，使我莫忘主愛為我，領我到加略山。父啊，當我哋喺主面前打開你嘅說話嘅時候，我哋需要主耶穌基督嘅聖潔嘅寶血首先潔淨我哋，以致我哋身心靈能夠領受呢個生命之道，更加懇求真理嘅聖靈引領我哋進入真理當中。最重要嘅，讓主耶穌基督嗰份犧牲救贖嘅大愛豐豐富富澆灌喺我哋嘅生命當中，讓我哋感受到主嘅恩、主嘅愛，並且能夠豐豐富富得着。我哋將呢段時間交託俾主，祈禱感恩仰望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親愛弟兄姊妹，今朝早上係我哋紀念主耶穌基督受苦、受難、受死嘅感恩崇拜。一方面，我哋盼望我哋能夠可以思念主嘅恩、主嘅愛，但我相信最重要嘅喺呢個崇拜當中，就好似剛才主禮喺禱告當中提到一件事，我哋唔係徒然嚟到主面前去敬拜，我哋盼望我哋喺呢個敬拜當中，亦都係神嘅心願，能夠豐豐富富得着主嘅恩、主嘅愛。
當我哋如果要總結主嘅恩、主嘅愛嘅時候，弟兄姊妹只有4個字嘅啫。如果我哋能夠真係得着呢4個字嘅時候，我哋能夠掌握呢個4個字嘅時候，我哋能夠豐豐富富得着嘅時候，我哋基督信仰嘅生活完全唔一樣。呢4個字好簡單，就係基督的愛。親愛弟兄姊妹，基督的愛呢個詞彙，相信每一個基督徒都會知道，好熟悉嘅。不過我自己常常咁樣諗，知道唔代表認識，知道唔代表明白，知道唔代表經歷，知道唔代表體驗，知道更加唔係代表已經掌握同埋得着。所以弟兄姊妹，如果當我哋需要掌握基督嘅愛，要得着基督嘅愛嘅時候咧，其實有啲嘅真理咧，我哋係需要首先掌握嘅。如果我哋唔能夠掌握呢啲真理咧，其實基督的愛只不過係一個詞彙嚟嘅啫。所以好多時候我哋發覺啊，好多基督徒同神嘅關係都好疏離，好多基督徒嘅生命都唔長住，好多基督徒嘅人生唔能夠進入豐富之地。當然更加可怕嘅就將來基督台前交帳嘅時候，可能我哋唔能夠安然見住。所以我哋盼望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唔單止知道，我哋更加要豐豐富富得着基督嘅愛，因為呢個對我哋嘅信仰生活起咗一個天翻地覆嘅變化。好啦，但係如果要真正掌握基督嘅愛咧，又同2個字有關喎。啊，呢2個字我哋都好熟悉。如果呢2個字我哋都能夠掌握嘅時候咧，我哋先能夠真真正正能夠體驗、能夠經歷、能夠得着基督嘅愛。呢2個字好簡單，一個係他字，一個係我字。他就係指到主耶穌基督，我就係講到世上每一個人，包括你同我。啊，呢2個字好重要。如果我哋冇真正認識呢2個字嘅話咧，其實即使我哋蒙恩得救，但係我哋對神冇一個真正嘅認識，我哋對自己都冇一個真正嘅認識，咁樣我哋永遠都唔會真正能夠掌握基督的愛。基督的愛變成一個口號、一個詞彙、一個空中樓閣嚟嘅。所以他同我咧，我哋需要有一個真正嘅認識、真正嘅掌握。咁如果要認識他同我呢2個字喺邊度認識咧？弟兄姊妹，唯有神嘅話，唯有神嘅話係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唯有神嘅話係靈，係生命。弟兄姊妹，今朝早上同大家分享嘅正道經文好特別，以賽亞書53章被稱為彌賽亞嘅經文，因為喺舊約嘅時代，神已經使用先知以賽亞，將來要道成肉身嚟到人世間嘅彌賽亞嘅拯救嘅主咧，係一步一步嘅啟示出嚟嘅。咁所以以賽亞書嘅53章咧，係對主耶穌基督一個好清楚嘅描述。但係當中嗰6節經文，我今日所選擇嘅咧，就對你同我都非常重要啦。弟兄姊妹，如果你大家留意翻屋企再細心睇嘅時候咧，喺以賽亞書53章1到6節經文裏邊咧，他同我呢2個字總共出現26次，分別就係他出現13次，同埋我呢個字出現13次。同埋喺呢6節經文裏邊最寶貴嘅地方係乜嘢咧？佢將他係好清楚嘅去描述出嚟，去啟示出嚟。佢亦都將我去清楚嘅啟示出嚟、描述出嚟，俾我哋能夠從經文當中去認識真正嘅我。所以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喺呢6節經文裏邊咧，希望我哋能夠豐豐富富嘅掌握得着嘅時候咧，我哋先能夠去得着基督的愛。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6節經文裏邊咧，其實佢對他同我嘅啟示咧，分開3個唔同嘅範疇。第一個範疇就係他的神性，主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人世間，好多人對佢都有一個誤解，佢只不過係一個人。有啲嘅宗教，有啲嘅異端邪説，認為佢只不過係一個小神，或者一個受造嘅天使像。但係從以賽亞書第6章1到6節嘅時候，他的神性，他是神。另外一方面咧，第一個範疇就包括我呢個人嘅本相。究竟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弟兄姊妹，我哋活喺人世間，好多人好坦誠啊！弟兄姊妹，活咗一把年紀，
但係如果有一日你要問佢，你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咧？可能佢唔識回應嘅。對側邊嘅人，我哋好清楚啊！呢個人點，呢個人點，呢個人點，呢個人點。但係對於我咧，我究竟係一個點樣嘅人咧？所以第一個範疇咧，要認識他是誰，他的神性。第一個範疇裏邊嘅另外一個部分咧，就係我是誰，我嘅本相係乜嘢？呢個係第一個範疇。而第二個範疇係乜嘢咧？係他的犧牲。究竟主耶穌道成肉身嚟到人世間，佢犧牲咗啲乜嘢？他的犧牲是什麼？第二，我的愚昧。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都認為自己好聰明啊。但係喺神嘅眼光當中咧，世上每一個人喺神面前都係愚昧無知嘅人。所以第二個範疇係他的犧牲，我的愚昧。第三個範疇係乜嘢咧？就係他的痛苦。主耶穌嚟到人世間，要拯救世上嘅人，成為彌賽亞，成為救贖主。佢要付上好沉重嘅代價，佢要忍受無邊嘅痛苦。呢啲嘅痛苦係過於人所能理解同埋測度。但喺聖經當中將佢啟示出嚟，他的痛苦是什麼？另外一個部分係乜嘢咧？我的恩典。我嘅本相係咁樣，我係一個愚昧嘅人，但係想像唔到，因着他的痛苦咧，我能夠得着奇異嘅恩典。呢個好特別嘅地方。所以三個範疇，第一個範疇，他的神性，我的本相；第二個範疇，他的犧牲，我的愚昧；第三個範疇，他的痛苦，我的恩典。弟兄姊妹，如果喺今日嘅正道當中，呢三個範疇我哋都能夠真正嘅認識、體會、明白嘅時候咧，弟兄姊妹，基督嘅愛我哋必定能夠豐豐富富嘅得着。我哋先嚟同大家分享第一個範疇，他的神性。經文就喺53章嘅第1節。弟兄姊妹留意經文53章第1節講乜嘢咧？嗰度咁講論到嘅，我們所傳的有誰信呢？耶和華的膀臂向誰顯露呢？弟兄姊妹由舊約到新約嘅時候咧，都預表到將來拯救嘅主彌賽亞會嚟到人世間啦。所以我哋所傳嘅，好大家都好清晰啦。呢度講論到所傳嘅就係主救主耶穌基督。但係呢句經文，呢節嘅經文嘅第2句非常非常之重要，係今日好多人所忽略嘅。留意佢講乜嘢？耶和華的膀臂向誰顯露呢？當講話所傳嘅係主耶穌基督嘅時候，原來經文即跟住形容主耶穌係咩嘢咧？係耶和華嘅膀臂。弟兄姊妹，當聖經講主耶穌基督係耶和華嘅膀臂嘅時候嘅意思，佢就係耶和華神啊！因為喺舊約神對人嘅啟示，佢係耶和華，係咪？但係神係三一嘅真神，聖父、聖子、聖靈，其實完完全全嘅合而為一。所以當呢度講到我哋所傳嘅原來係耶和華嘅膀臂嘅時候咧，就係主耶穌基督嗰種嘅全然嘅神性。佢係嗰位自有以永有、昔在、今在、以後永在嘅全能神。所以等於會留意一件事好特別嘅，去到以賽亞書嘅第9章嘅時候咧，聖經形容到咧，將有一嬰孩為我們而生，有一子賜給我們，他的名稱為咩咧？奇妙策士、全能嘅神、永在嘅父、和平嘅君。於是我哋對耶穌基督嘅神性咧，有一個更清晰嘅掌握。我哋唔係單止稱呼主啊主啊，主究竟係邊個咧？主耶穌基督究竟係邊個咧？原來佢係天地嘅主，天地嘅神，係嗰位聖潔、公義、仁愛、尊貴、榮耀、獨一嘅真神。所以去到以賽亞書第6章好重要一段經文。當以賽亞先知睇到一個異象嘅時候咧，耶和華神坐在高天嘅寶座上，當時喺佢面前嘅天使天軍咧，能夠同聲嘅呼喊：聖哉，聖哉，聖哉！萬軍之耶和華的榮光充滿全地。意思就係聖父、聖子、聖靈合而為一嘅真神咧，係聖潔、公義、仁愛、尊貴、榮耀嘅神。係咪我哋咁樣能夠對神嗰個神性有一個認識？如果弟兄姊妹再睇到去到新約聖經嘅時候，其實好清楚嘅。去到希伯來書嘅第1章，聖經點樣描述咧？他是神榮耀所發嘅光輝，講到主耶穌。
他是神本體的真像，他常用佢權能托住萬有，他洗淨了人的罪，就坐在高天至大者的右邊。而去到約翰福音第1章嘅時候，好清晰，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又形容到地上嘅萬事萬物都係佢所創造嘅，凡被造嘅，沒有一樣唔係主耶穌基督所做嘅。生命在他裏頭，這生命就是人的光。如果弟兄姊妹當我哋咁樣睇聖經嘅時候咧，我哋發覺對耶穌基督嗰份神性咧有一個全面嘅了解，唔係局部嘅了解啊。今日好多喺嘅朋友或者基督徒都好啦，只不過對主耶穌嘅獨性啊係片面嘅了解，甚至乎好多人只係認識主嘅恩典，卻忘記咗主嘅神性。好多時候好遺憾，弟兄姊妹，今日好多基督聖徒將主耶穌當作咗阿拉丁神燈嘅燈神，嚟到神面前只係要攞恩典嘅咋，卻唔認識神係嗰位聖潔、公義、尊貴、榮耀，創造天地萬物、宇宙穹蒼，能夠掌管萬有，佢掌管生死禍福，好特別嘅地方。但係如果聖經再講落去嘅時候咧，如果你留意今朝早上正道嘅經文喺記得傳書嘅第2章24到25節咧，形容到他被掛在木頭上，親身擔當了我們的罪，使我們既然在罪上死，就得以在義上活。意思就係神唔單止係聖潔、公義、尊貴、榮耀、大能嘅神，佢更加係一位慈悲憐憫、愛我哋，愛到願意喺十字架上捨身流血、死而復活嚟拯救我哋嘅神。他是愛我，為我捨己。弟兄姊妹，如果我哋咁樣去睇經文嘅第1節，耶和華嘅膀臂咧，對主耶穌基督嘅神性咧，能夠有個充分嘅了解。因為當我哋有呢個充分嘅了解嘅時候，弟兄姊妹，我哋同神嘅態度唔一樣。如果當我認識神係聖潔、公義、尊貴、榮耀嘅神，佢係輕慢不得實嘅神，佢係烈火嘅神，佢係審判罪惡、刑罰罪惡、報應罪惡嘅神。弟兄姊妹，每一個基督聖徒都應該公義敬虔度日，敬畏神，遠離惡事，完全正義。但如果當我哋冇對呢個神嘅神屬性唔了解、唔認識嘅時候咧，可能我哋會馬馬虎虎、隨隨便便過我哋嘅基督信仰嘅生活。但如果當我哋又了解神係大能嘅神，生死禍福喺神嘅手嘅時候咧，我哋會信靠神嘅。我向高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的幫助從造天地嘅耶和華而嚟，從主救主耶穌基督而嚟。我哋就會成為一個專一信靠主、仰望主嘅人。如果當我又認識主耶穌基督嚟到人世間嘅時候，他是愛我，為我捨己。基督耶穌降世為要拯救罪人嘅時候咧，我哋會愛主嘅，我哋會與主更親，愛主更深，我哋更加會侍奉主。所以弟兄姊妹好寶貴啊！如果對於他的神性有一個準確嘅認識嘅時候咧，我哋同神之間嘅態度會截然不同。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好啦，認識咗他的神性嘅時候咧，我哋要進入下一個部分咧，就係我的本相究竟係乜嘢？我的本相咧就要去到經文嘅第6節。聖經好寶貴嘅，佢唔單止將主耶穌基督嘅神性清清楚楚啟示出嚟，佢都將你同我嘅本相去啟示出嚟。弟兄姊妹，或者今日之前，我哋對自己都冇一個清楚嘅認識，好多時候都係一個片面表面嘅認識。但係聖經好清楚嘅，你留意經文第6節嚇，講乜嘢？呢度講到我們都如羊走迷，各人偏行己路，耶和華使我們眾人的罪孽都歸在他身上。弟兄姊妹，喺一節經文裏面咧，將我嘅本相4方面去啟示出嚟。第一，我係一個如羊走迷嘅人；第二，我係一個偏行己路嘅人；第三，我係滿身罪孽嘅人；第四，我嘅罪孽竟然歸在他身上。弟兄姊妹，如果呢4方面我哋都認識，我哋先能夠真正知道我是誰。今日好多人直到離世都唔能夠回應我嘅本相係乜嘢。4方面好寶貴。第一，如羊走迷係咩意思咧？弟兄姊妹，如羊走迷嘅意思就係我哋冇神。
本來世上每一個人嘅生命都係從神而嚟，本來神應該係我哋嘅好牧人，就好似詩篇23篇大衛所講，耶和華是我的牧者。但係好可惜，當亞當夏娃犯咗罪之後咧，人同神嘅關係破裂，人同神嘅關係隔絕啦。所以我哋如羊走迷嘅意思就係，我哋活喺個世界冇神啊！但係點解會留意一件事咧？點解人世間咁多痛苦、咁多傷害？係因為人冇神嘅緣故。神創造天地萬物，宇宙穹蒼，創造人類，創造呢段呢個世界唔係咁。今日你見到呢個世界點解動盪不安？點解好多痛苦、傷害、好多打擊、好多不法嘅事情，好多你想象唔到嘅嘢，隨時都會發生。因為我哋世上每一個人都係如羊走迷，我哋冇神，所以人嘅一生咧，其實一個最好嘅形容就係我哋活喺黑暗、痛苦同埋絕望當中。因為我哋係如羊走迷嘅人，但係如羊走迷最可怕係乜嘢？唔係今生，弟兄姊妹。如羊走迷最可怕係乜嘢咧？我出世，其實我係一步一步一步行向邊度啊？行向永恆嘅地獄、硫磺火湖啊！因為與神隔絕嘅人，滿身罪孽嘅人，佢嘅歸宿只有一個。所以人生路上係一步一步行向永恆嘅地獄、硫磺火湖、永恆嘅痛苦。弟兄姊妹，佢反映咗咩事咧？我哋都係滅亡之子，所以如羊走迷好可怕㗎。我哋冇神，我哋孤單走我哋人生嘅歲月，黑暗、痛苦、絕望嘅人生。最後，世上嘅人都好多唔明白，原來有一日當我生命結束嘅時候啊，我嘅歸宿喺邊度啊？係永恆嘅地獄、硫磺火湖啊！真係，其實呢個係何等嘅悲哀，如羊走迷。第二方面係咩？偏行己路。我弟兄姊妹，當人同神隔絕之後咧，世上每一個人，包括你同我，都係絕對嘅自我中心嘅人。我就係自己嘅主，我就係自己嘅神，我就係自己嘅王。我是非對錯由我判斷，我想點就點，我中意做乜就做乜。嗱，呢個係好特別嘅地方，所以喺士師記最後一節經文咁講嘅，當時以色列人中沒有王，各人呢任意而行。所以弟兄姊妹，其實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其實表面上有時我哋都好似好謙卑、好溫柔，唔係嘅。其實每一個人都極度嘅自我中心，都係任意妄為、偏行己路嘅人。嗱，因為咁嘅時候，咪好多嘅後果會產生咯。所以你睇下呢個世界幾多人會喺黑暗、痛苦、絕望當中，因為佢行錯路，佢如羊走迷，佢偏行己路，唔應該做嘅偏偏去做，於是帶俾自己同埋側邊嘅人好多嘅痛苦、打擊同埋傷害。第三方面咧，我哋係滿身罪孽嘅人，今日好多人都唔承認。不過事實上，當人與神隔絕之後咧，人裏邊嘅生命充滿咗好多嘅情慾嘅事，好多嘅罪性喺裏邊。所以喺人嘅一生當中無可避免啊，一定每日都犯罪作惡，爭咗係咪分分鐘嘅啫？其實我哋每日啊喺思想、説話、動機、態度、行為咧，都不斷嘅犯罪。其實我哋係滿身罪孽嘅人，罪只係一個比較性。有啲人咧，因為成長過程對佢好大嘅影響咧，佢如羊走迷，佢偏行己路，所以佢喪盡天良啊！殺人放火、奸淫擄掠、偷呃拐騙，乜嘢都做齊啦。我哋呢啲人咧比較好啲嘅，小奸小惡、小是小非啫。我哋係自私貪婪、苦毒仇恨、計較、執着無親情、違背父母、心不聖潔、賣主賣友、忘恩負義。其實喺我哋人生歲月裏邊不斷犯緊罪，所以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喺神面前咧，其實都係污穢嘅罪人。呢個唔係一個口號嚟㗎，呢個係真正我嘅本相。照我本相污穢可憎，照我本相冇良善。但係最可怕，你知唔知係乜嘢咧？我哋嘅罪。今朝早上正道嘅主題係乜嘢咧？罪孽都歸在他身上，意思係我嘅罪孽都歸在他身上。
今日弟兄姊妹，當我哋講到耶穌基督喺2000年前被釘在十字架上嘅時候，我哋會話猶太人好可怕，羅馬兵丁好可怕，因為佢將主耶穌基督釘在十字架上，佢哋呼喊除滅他，釘他十字架。但係弟兄姊妹想象唔到一件事咧，從真理嘅角度去睇嘅時候咧，唔係單止羅馬兵丁、猶太人將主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其實包括你同我啊！因為當主耶穌基督被釘喺十字架上，佢係背負全人類嘅罪孽過犯和罪惡，包括你同我嘅罪孽過犯和罪惡。所以我盼望弟兄姊妹今日有個認識啊！我有份將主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雖然我唔係生喺嗰個世代，但係因為我主耶穌當時被釘十字架上，佢已經承擔咗我一生嘅罪孽過患和罪惡，所以其實我有份將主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㗎。我係一個咁嘅人嚟嘅，所以點解去到希伯來書第六章第6節佢講咗一件事咧？如果當我蒙恩歸主之後，我仍然犯罪作惡嘅時候咧，我哋就好似將主耶穌基督重釘十字架，明明嘅羞辱他。所以弟兄姊妹，如果當我哋咁樣睇神嘅話語啟示就好寶貴喎。我係一個咩人啊？我係如羊走迷嘅人，我係偏行己路嘅人，我係每生罪孽嘅人。我嘅罪孽都歸在他身上。咁我哋對主耶穌基督嘅神聖，對我嘅本相有個認識，我哋就會產生一件事：怎能如此？像我咁嘅罪人，主都竟然願意尋找、願意拯救、願意施恩顧念。我哋開始對基督嘅愛有一個更深層嘅認識，再唔係一個詞彙，係一個感受同埋經歷。所以如果你唔能夠認識主耶穌基督嘅神聖，又唔能夠認識我自己嘅本相嘅時候，弟兄姊妹，基督嘅愛根本係一個詞彙嚟嘅啫。你講1000次、10000次，唱咩詩歌都只不過係一個徒然。所以我哋必須認識他的神聖同埋我的本相。好，第二個範疇係乜嘢咧？他的犧牲同埋我的愚昧。經文就記載喺第2節同埋第3節。弟兄姊妹，你留意經文講乜嘢咧？就係道成肉身降世為嘅主基督，好特別嘅地方，我唔知弟兄姊妹有冇留意？因為天地嘅主、天地嘅神，因為尊貴榮耀獨一嘅真神，佢道成肉身嚟到人世間，佢可以誕生喺帝王家，佢可以誕生喺祭司家，但係佢冇咁樣做喎。弟兄姊妹實質留意，佢竟然誕生喺木匠嘅家喎。而家你留意咧，喺聖經形容主耶穌基督一生，冇金錢、冇物質、冇名譽、冇地位、冇財富、冇學識，乜嘢都冇，連佢個樣啊都面貌憔悴，形容枯槁，冇佳形美容，好特別嘅地方。點解咧？天地嘅主、天地嘅神可以即係成為英明神武嘅人嚟到㗎。佢好似施洗約翰誕生喺祭司家，成為亞倫嘅後裔嘅家族裏邊，咁咪以色列人咪會崇拜佢咯。所以你留意當施洗約翰去到傳悔改赦罪嘅道，千萬嘅猶太人去到約旦河當中接受佢悔改嘅洗禮。但係當主耶穌基督嚟到人世間嘅時候，你知唔知猶太人藐視佢、拒絕佢、厭棄佢、唔尊重佢，因為佢冇身份、冇地位、冇名譽、冇地位、冇財富、冇學識。點解？弟兄姊妹，我自己好深層睇到認識。點解主耶穌基督要咁做？佢要成為卑微嘅人、軟弱嘅人、失敗嘅人、無能嘅人、一無所有嘅人，為咗你同我。點解咧？當人類始咗亞當夏娃犯罪之後啊，全人類啊，包括你同我啊，喺神面前都係被厭棄嘅、被藐視嘅、被隔絕嘅。所以當主耶穌要擔當我哋呢啲嘅人嘅罪嘅時候咧，佢要成為我哋同一樣嘅人。所以主耶穌甘心。點解腓立比書講到主耶穌本有神嘅形象，卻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奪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的形象，既有人的形象，就自己卑微。所以點解弟兄姊妹睇到耶穌基督冇佳形美容，係咪？面貌憔悴，形容枯槁，乜嘢都冇，表面上。原因為為咗你同我作出一種犧牲。但係做一件事咧，我希望弟兄姊妹咁深長睇到點解主耶穌會
面貌憔悴，形容枯槁，冇佳形美容咧？原因為主耶穌嘅內心充滿好多嘅憂傷、難過、哀慟。因為當道成肉身嘅主嚟到人世間，其實佢可以充滿平安㗎，充滿喜樂㗎，充滿感恩㗎，充滿盼望。點解佢要憔悴咧？佢要枯槁？佢因為到世上每一個所愛嘅人感到憂傷難過，因為佢好清楚知道，即使佢付上好沉重嘅代價嚟到人世間，最後捨身十架，死而復活，為世人預備永恆嘅救恩，但係世上絕大部分嘅人都厭棄呢個救恩，藐視呢個救恩，拒絕呢個救恩，最後人類大部分都將會進入永恆嘅硫磺火湖裏面。所以耶穌哭了，所以耶穌基督嘅心啊，常常都憂傷難過。其實當我哋做福音工作嘅時候，好多時候我哋睇到我哋去積極傳揚主嘅福音，我哋為到嗰啲對象去禱告，最後佢哋唔相信，佢最拒絕嘅時候，其實我哋真係會為到佢憂傷難過，我哋都會哀哭。何況主耶穌？所以主耶穌基督，你會睇到佢作無盡嘅犧牲，他的犧牲為乜嘢？為到你同我，因為佢要代表我哋成為卑微嘅人，佢亦都心中憂傷難過。但係我嘅愚昧係乜嘢咧？啊，弟兄姊妹，天地嘅主，天地嘅神，嗰位憐憫嘅主嚟到人世間，遍歷人世間嘅苦難，為我哋預備咗永恆嘅救恩，就係約翰福音3章16節所講嘅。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救恩預備咗啦，但係好可惜，當2000年前福音救恩已經成就，福音開始遍傳全世界，係咪？由耶路撒冷、猶大全地、撒瑪利亞，直到地極，聽到福音嘅人好多，信福音嘅人，真正信福音嘅人寥寥可數。點解？因為人嘅愚昧無知，人係用理性去分析一啲嘅宗教信仰，好多時候對於主耶穌基督所成就嘅福音咧，其實有個藐視，有個嫌棄，有個拒絕。嗱，呢個係好真實嘅。人可以講好多問題發生好啦，點解我唔信？其實個根源係乜嘢咧？根源來自人嘅愚昧無知，對呢位嘅永生神，對於佢十字架犧牲救贖嘅大愛，唔能夠有一個明白，唔能夠有個認識。我就係其中一個代表人。我好大年紀先信主，咁我唔信主其實好有原因嘅。第一，我驕傲自義啦；第二，我係愚昧無知。因為我喺好年輕嘅時候咧，其實我對好多嘅思想、宗教其實好有興趣去了解嘅，所以我喺圖書館花咗好多時間咧。其實我對儒家思想、道家思想、佛家思想、西方嘅哲學思想，包括馬克思列寧恩格斯主義，我都有好多嘅認識同埋了解。我都覺得呢啲宗教信仰都唔錯喎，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係咪？無欲無求，放下屠刀立地成佛，種善因得善果。我覺得佢哋有一套嘅理論，但係當我接觸基督信仰嘅時候咧，我會覺得好膚淺啊！因信稱義，排除咗人當盡嘅責任，你信你就得救啦。然後跟住我睇到好多基督徒信咗之後咧，對路喎，因為佢哋嘅生活行事為人，佢哋人生取向比嗰啲其他宗教信仰嘅差好多喎。佢哋唔係因信稱義呢位永生神，佢哋信修身齊家治國平天下，佢哋信無欲無求，反而佢哋每日嘅生活行事為人，我哋睇嚟都表面正直喎。但係好多基督徒唔係咁喎，喺教堂嘅時候好似聖潔嘅神人，但係返到屋企去到生活嘅時候好遺憾。所以我當時我對基督信仰，我覺得有個厭棄，有個鄙視，有個拒絕。我唔尊重呢個信仰，因為我係愚昧無知嘅人。直到幾時啊？直到聖靈光照，
當聖靈光照嘅時候，我先忽然間醒過嚟，人無能為力嘅。今日好多人表面上做緊好多好人好事，係咪？但係佢同一時間做緊好多壞人壞事啊！表面好似好好，但係裡面其實好多問題，思想、説話、動機、態度、生活、行事為人，人見唔到嘅時候，只有神知同佢知嘅啫。所以立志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呢個世界冇一個人能夠靠自己嘅力量能夠得到呢個救恩，除非十字架上嘅主救主耶穌基督承擔我哋嘅罪債，聖潔寶血洗淨我哋一生嘅罪污，死後第3日復活，我先能夠得到呢個寶貴嘅救恩。但係如果冇咗聖靈嘅光照嘅時候咧，我仍然用我理性去探索，咁呢個係非常非常大嘅悲哀。所以我自己好深體會啊！今日人信唔到主，表面上好多原因，好多問題未解決。不過最重要嗰個環節係驕傲自我、愚昧無知。我哋就係咁嘅人，我哋係咁樣行過嚟嘅。所以求主幫助啊！他的犧牲，我的愚昧。不過弟兄姊妹，當我信咗主嘅時候，可能都會落喺咁嘅光景。如果我哋對神冇一個真正嘅認識，對我自己冇真正嘅認識，可能我同神嘅關係都係差不多嘅。我哋缺少敬畏神，缺少親近神，缺少信靠神，缺少回報主嘅恩、主嘅愛。所以求主幫助啊！我哋蒙恩，弟兄姊妹記住，信到主係神蹟嚟嘅。呢個世界冇一個人會憑自己嘅理性分析信到主嘅。如果你咁樣信，你冇真正信。真正信主嘅人係因為主來尋找、主來呼喚、聖靈感動、十字架大愛嘅催逼，神將悔改嘅心、信主嘅心賜咗俾我哋先能夠真正信到主。今日好多人以為自己信到主，係咪？但係冇重生得救嘅確據，冇重生嘅經歷，仍然喺救恩會外。所以我哋蒙恩歸主嘅人好寶貴嗬，他的犧牲，我的愚昧。好啦，第3部分我哋一定要再思想咧，就係他的痛苦同我的恩典。經文就係4節同埋5節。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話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受咗無邊嘅痛苦，好多嘅傷害，付上好沉重嘅代價。不過究竟係乜嘢？究竟呢位道成肉身嘅主，呢位天地嘅主、天地嘅神，受過乜嘢嘅痛苦啊？究竟我哋係咪真係能夠掌握？嗱，從聖經當中去睇咧，主耶穌受嘅痛苦有3部分。第一部分係身體上嘅痛苦，我哋好多時都忽略㗎，唔好睇輕身體上嘅痛苦啊！我自己信主嘅時候，就睇到主耶穌背負沉重嘅十字架。我係從聖經當中睇到耶穌基督身體上所受嘅痛苦唔簡單，因為當時嘅羅馬兵丁將荊棘織成冠冕，然後套咗落佢嘅頭上。弟兄姊妹，佢哋今日俾一支刺仔拮下我隻手啊，我哋都眼淚都出埋啦，我哋都大聲呼喊。但係當時羅馬兵丁將呢啲荊棘壓入佢嘅頭上，所以血喺佢嘅頭上係一路滲出嚟。呢種痛苦其實過於人嘅身體所能夠承受，但係佢發生咗。但係主耶穌無怨無悔，冇出過一句聲咁行。但唔單止喎，羅馬兵丁掌摑佢係咪？將口水吐喺佢身上去羞辱佢、戲弄佢。但唔止喎，好多時候我哋話耶穌基督受鞭打，但係嗰啲鞭打唔簡單㗎，因為鞭打主耶穌基督個鞭叫做鳳尾鞭。鳳尾鞭嘅意思係一條長鞭，然後喺尾嘅部分分成9條細條嘅，每一條裏邊綁住一口鐵釘。換句話，一下嘅鞭打落耶穌基督身上係9支嘅鐵釘鞭打落佢身上，所以佢皮開肉裂㗎，嗰啲血就喺佢嘅身上流出。我哋今日冇辦法想像到耶穌基督被鞭打嘅時候背負十字架上伸手所承受嘅痛苦，但係事實上，如果我哋稍為真係聖靈引導我哋回歸到當時嘅環境睇一睇嘅時候咧，我哋發覺主耶穌所受嘅痛苦唔簡單，係咪？佢身上頭上荊棘冠冕，身體皮開肉裂，但係跟住佢要被釘喺十字架上，兩隻手嘅腕部
俾一啲長釘釘落，因為啲釘一定要夠長，夾拔要釘佢喺木頭上，佢隻腳要釘喺木頭上。而因為人嘅重量咧，所以呢啲嘅傷口會一路一路撕裂㗎。哦，所以弟兄姊妹，我自己真係當我蒙恩歸主嘅時候，其實我第一部分就睇到主耶穌基督嘅身體上所承受嘅痛苦、荊棘嘅冠冕、遍體嘅鱗傷、十字架上被釘。十字架係人類歷史以來最痛苦嘅刑罰。斬頭簡單好多，電椅簡單好多，甚至乎擺落鬥獸場俾獅子咬死都簡單好多。但係釘喺十字架上嗰所承受嘅痛苦係過於人嘅承受。所以耶穌基督第一樣嘅痛苦係身體上嘅痛苦，第二樣嘅痛苦係乜嘢咧？係心靈嘅痛苦。呢個只有你有人生痛苦嘅經歷，你先明白體會嘅，就係咩人將佢釘死？就係佢所愛、所拯救嘅人。佢愛猶太人，佢愛世上每一個人。但當佢嚟到宣講福音，叫人悔改、信福音得救恩嘅時候，啲人話要除滅他，釘他十字架，然後即係嗰種心靈上嘅痛苦。只有咩人咧？只有我哋人生如果有啲經歷啦，被人忘恩負義啊，被人嫌棄咧，我哋就明白。我當年又喺新加坡生活一段時間，我遇到一對嘅夫婦從中國離開移民到新加坡。我當時問佢：今日中國都開放改革啦，點解唔翻去咧？仲留喺新加坡咧？咁佢同我分享一個見證。我永遠唔能夠翻到去嗰個傷心之地。因為點解咧？因為佢當年經歷文革時候所受嘅痛苦，被人捉打、捉拿、五花大綁、遊街示眾、跪玻璃，然後好多人咧喺度唾罵、喺度掌摑。你知唔知帶頭嗰個人係佢邊個？係佢個女。佢可以承受其他人對佢呢種嘅打擊同埋傷害，但佢永遠唔忘記佢自己獨生嘅愛女，竟然帶領呢班人去批判佢，去掌摑佢，去打佢，去羞辱佢。呢種內心世界嘅痛苦咧，幾十年佢都唔能夠磨滅。弟兄姊妹，佢只係面對一個佢嘅女兒，但係主耶穌基督面對全人類。呢種心靈嘅痛苦唔係一般人所理解，但係佢真真實實存在。最後一種痛苦係乜嘢咧？就係耶穌基督靈性上嘅痛苦。因為當佢背負全人類嘅罪嘅時候，天父上帝要掩面不看佢，所以由正午到申初有3個小時咧，從永恆到永恆永不分離嘅父與子就喺嗰時候分離。所以主耶穌基督喺嗰時候呼喊：我的神，我的神，為什麼離棄我？耶穌基督最大嘅痛苦、深層嘅痛苦係靈性嘅痛苦。但係究竟今日有幾多人去認識明白基督所受嘅痛苦，身體、心靈、靈性上嘅痛苦咧？但係好特別嘅地方，我弟兄姊妹留意，本來受苦係我哋係咪？本來受刑罰嘅係我哋啊嘛。但係今日受苦嘅係主耶穌喎。但係最更不可思議咧，就係得恩典嘅係我哋喎。因為你留意經文講乜嘢咧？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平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哦！你知唔知？如果你明白咩叫平安、咩叫醫治嘅時候啊，你一定會跪喺主面前向神感謝。你一定回報主嘅恩、主嘅愛，唔會徒然過我哋嘅信仰生活。咩叫做得平安咧？平安分成3部分，第一係環境嘅平安。弟兄姊妹，人生歲月其實在世上我哋有苦難，如果有平安穩妥嘅日子啊，一定要將榮耀歸俾神。因為點解？神用大能嘅施恩嘅手蔭庇我哋先有平安穩妥嘅日子，否則我哋每日都喺耶利米哀歌嘅人生當中。你睇今日嘅中東，你睇下世界好多唔同嘅國家各有好多嘅城市，幾多人會喺水深火熱當中。我哋今日如果有平安穩妥嘅日子，因為呢位賜平安嘅神保守懷抱我哋，佢俾我哋有環境嘅平安。但係弟兄姊妹，唔單止環境嘅平安，佢俾我哋有心中嘅平安。就係有時神都會容許一啲環境變遷，係咪？
我哋面對側邊可怕嘅人事環境，但係一種出人意外平安，能夠喺我哋心靈裏面保守我哋嘅心懷意念。基督信仰一個好特別、好特別嘅地方，世上係冇嘅。無論你點樣拜好，你點樣做幾多嘢都好啦，你心中永遠冇平安。我當年向3個未信主嘅朋友傳福音，佢哋點解同一時間信主咧？佢因為喺我身上睇到一份佢哋幾十年去敬拜偶像，佢點樣去燒香念佛都得唔到嘅，就係平安。平安只能夠從賜平安嘅神而嚟，從耶和華嘅沙龍而嚟。今日世上好多人表面上好似覺得幾風光啊，但係內心世界好多時候冇平安。但係因為主嘅刑罰，佢能夠擔當咗我哋嘅罪，建立我哋同神重新嘅關係嘅時候咧，我哋有環境嘅平安，有心中嘅平安。但係當最後嗰個平安係咩？屬天嘅平安。弟兄姊妹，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有時我哋都會有艱難嘅歲月嘅日子，心中都會有動盪不安。不過，當我有一日時間要到咧，離世歸主嘅時候，我知道我去永恆嘅新天新地。嗰份屬天平安能夠保守我哋。所以弟兄姊妹，你留意咧，去到末期癌症醫院或者安老院咧，你留意有基督信仰同冇基督信仰嘅人，天淵之別，好特別嗬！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環境嘅平安，心中嘅平安，同埋屬天嘅平安。仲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醫治係乜嘢咧？其實弟兄姊妹，世上每一個人都係病人嚟嘅。唔係身體上嘅病，係生命上嘅病。弟兄姊妹，第一，我哋嘅病係乜嘢？我哋同神冇關係。好似我先有描述過，我哋如羊走迷，但係我哋因信耶穌基督嘅時候，因佢替代咗、擔當咗我哋罪孽過犯和罪惡嘅時候，我哋同神重新建立呢個關係。我哋成為天父上帝嘅兒女。我哋一生有以馬內利嘅神與我哋同在。呢份嘅醫治幾緊要啊！醫治咗我哋同神之間破裂嘅關係、隔絕關係。呢個第一個醫治。第二個醫治係咩咧？我哋嘅生命本來敗壞、墮落、醜陋、邪惡，好多邪情私欲。但係我哋因信耶穌基督能夠成為新造嘅人，有真理、有仁愛、有公義、有聖潔，我哋嘅生命得咗醫治。當然最後我哋嘅醫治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嘅人生啊，唔再活喺黑暗、痛苦、絕望當中，因為有真理、有神、有神嘅愛嘅時候咧，我哋能夠有一個平安、喜樂、感恩、盼望嘅人生。神醫治咗我哋嘅人生。咁我哋咁樣睇聖經就好有意思啦。因他受的刑罰，我們得平安；因他受的鞭傷，我們得醫治。痛苦歸喺主身上，恩典歸喺我哋身上。弟兄姊妹，呢個係咪基督嘅愛？琴日有機會，我聽到阿師母咧，我安靜嘅時候咧，師母同佢香港一個弟弟有機會透過長途電話講咗大概我諗3-4個鐘頭嘅電話。你知唔知我一路聽嘅時候咧，發覺一路聽到哀哭嘅聲音，就係佢弟弟一路分享嘅時候咧，一路喊，好激動。佢喊唔係因為佢太太死咗，唔係因為佢今日個工作失去啊，唔係因為佢病患，佢喊係因為咩原因啊？知唔知啊？弟兄姊妹，為到今天係受難日，紀念主耶穌基督為佢喺十字架上捨身流血、死而復活、拯救佢嘅日子。佢喺度哀哭，點解佢哀哭？佢話我唔配得於恩典啊！受苦嘅應該係我，釘十字架嗰個應該係我，但係而家係主耶穌基督承擔我嘅罪債，受盡無邊嘅痛苦，賜俾我今日有一個永生嘅福分。雖然明天如何佢唔知道，但係佢知道誰掌管明天，佢也知道誰牽我手，所以佢嗰種哀慟嘅哭聲，我自己都好感觸。我喺另外一間房聽到佢一路講。弟兄姊妹，如果當我哋真係能夠掌握呢3個範疇，他的神聖、我的本相、他的犧牲、我的愚昧、他的痛苦、我的恩典，弟兄姊妹，基督嘅愛就好似喺師母嘅弟弟身上一樣發生。佢都面對好多艱難挑戰，但係佢充滿信心同埋盼望，因為佢有基督嘅愛，面對佢未來人生嘅需要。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啊！所以我今朝早上雖然個正道時間我覺得都長咗，不過我覺得有價值，因為我哋神將我哋分別為聖，安靜喺主嘅面前，唔係單止要知道基督嘅愛，係要認識基督嘅愛，要得着
基督嘅愛，以致我哋喺嚟緊嘅人生歲月，我哋同神有個親密無間嘅關係，我哋嘅生命更像恩主。我人生嘅歲月能夠喺福杯滿溢嘅人生當中去跑落去，進入豐富之地。最後我哋喺基督台前交賬嘅時候，能夠安然見住。我哋盼望我哋能夠一同感謝讚美神。所以喺嘅時候咧，我哋一同起立唱出今日正道嘅回應詩歌《古舊十架》。我哋請司琴。手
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感謝讚美你，感謝天父藉着神嘅僕人賜下詩以賽亞書53章，讓我哋從神嘅話語當中更加認識神，亦都更加認識我哋自己。我哋喺神面前所蒙受嘅恩典何等嘅浩大，過於人嘅理性所能測度，係奇異恩典，係奇異嘅愛，係奇異嘅憐憫。父啊，求你就幫助我哋，讓我哋對他有個真正認識，對我有一個真正認識嘅時候，主耶穌基督嗰份嘅愛就豐豐富富繞灌喺生命當中，以致喺嚟緊嘅歲月，我哋能夠與主更親，愛主更深。求主幫助我哋喺主面前同心感恩，仰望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清楚。